Hello，大家好啊！咁我呢個 channel 咧，其實之前都出咗一啲嘅片咧，係關於釋經嘅，咁會討論下一啲釋經嘅問題啦，包括原文係點樣釋經啦，一啲關於釋經嘅神學嘅討論啦。我亦都咧做過一啲片咧，就叫做擘大對眼讀聖經咁樣咧，就係講下一啲經文點樣處理啊。咁啊，主張咧，唔好太過依賴嗰一種即係聖經學者嘅見解，其實都唔使咧下訴之於原文啊，一啲好複雜嘅討論嘅。信徒咧，基本上咧，你肯擘大對眼讀聖經咧，就都睇得明嘅咁樣。咁咧最近咧就有啲朋友咧就留言討論啊，咁啊關於其中一啲部分啦，點樣解先啱啦。咁我覺得特別有個位咧需要去再講下咧。就關於點解我依家咧對於嗰個以作者原意作為我哋解經嗰個嘅目的咧，係唔可以話有保留添嘅，即係我唔係認為係咁樣樣。咁今日咧，我想以我自己一個讀過聖經幾廿年嘅人咧嘅歷程咧，去同大家解釋下究竟點解係咁樣樣。咁如果你今日第一次睇我呢個 channel 咧，咁啊歡迎你啦，咁你可以馬上去訂閱。咁啊，記得喺個通知掣嗰度咧，就揀全部通知。另外咧，馬上去點讚啦，並且咧透過留言咧去表達下你嘅一啲簡單嘅睇法啊，或者提出一啲問題，就幫助我咧可以做到多啲適切啲大家嘅片出嚟。咁另外咧，亦都歡迎你喺社交平台度分享啦。如果你真心支持我呢個嘅工作嘅話咧，亦都歡迎你咧課金去支持，用嗰啲 YouTuber 成日講嗰句。即係一杯咖啡嘅價錢啊嘅課金咧，都係無比咁感激嘅。咁講下我嘅經歷咧，就係我必須承認咧，我係由一個極度相信作者原意，就係我哋解釋聖經嘅目的嘅一個立場開始嘅，係嘛？咁我信主都唔係好早嘅啫，我去到中六嘅時候咧，我先信主嘅。咁然後咧，認真地去到大學團契咧，就有機會接觸到咧 FES 啦。咁嗰時 FES 咧就主要嘅查經嘅方法咧，都係用歸納式查經 OIA 咁樣。咁我哋都好自然地咧就學習。咁我記得咧，當時我哋嗰個訓練咧都係相當之嚴謹嘅，即係點樣為之一個 observation 咧係。做好多訓練嘅，即係唔係淨係話你喺個經文度揾啲咩，而係佢最需要咧係幫我哋辨別到咧嗰個觀察本身咧係要極盡嗰個客觀嘅，係嘛？即係我哋嗰陣時做一個練習就係拎住一個銀咁樣，大家講下關於呢個銀咁樣。咁你話呢個銀咧係硬嘅咁樣，咁大家都同意係嘛？但係如果你話呢個係一個港幣咧，咁可能就有人會話，即係就會提出一啲問題啊，呢個係觀察啦，定一個詮釋嚟嘅咧，或者你話呢個上面寫住1976咁樣，咁呢個銀咧係1976年出嘅咁樣，咁呢個都啲大家會討論啦。呢個係觀察啦，定係解釋咧咁？咁點解要咁做咧？就係我哋好多時候咧嗰個所謂觀察咧，可能係帶有好多已經預設咗嘅東西咧，讀咗入去咁樣。咁所以咧，你諗下嗰個訓練就係咧，我哋要盡量咧，幫自己排除嗰啲習慣咗將啲意義咧已經讀入咗一個觀察嗰度。咁另外一個訓練咧就係當我哋做解釋嘅時候咧，就總係要問咧呢個解釋咧係由啲乜嘢嘅觀察，或者你追溯落去咧，最終係基於一啲咩觀察嘅嘛？即係當你觀察嘅時候，我哋嘅練習就係要好純粹啦。但係當你去做解釋嘅時候咧，亦都唔能夠咧忽略咗嗰啲觀察嘅，即係話你每一個嘅解釋都係要基於足夠嘅觀察、合理嘅推想咁樣樣。咁呢個其實你唔好以為地球上個個話自己做緊 OIA 嗰啲人都做緊喎，因為我最近先至咧同一班即係聲稱啊係受呢個訓練嘅人咧查經咁樣。咁你首先就對我有少少唔係好滿意啊，因為我帶佢哋讀經嘅時候，我冇嗰啲好formal嗰啲嗰啲動作啊，同埋佢覺得唔似佢哋一路做緊嗰一種咁樣。咁但係我都同佢哋上咗一課嘅，即係因為當我哋嘗試去解嘅時候咧，佢又唔理嗰啲之前啲觀察嘅喎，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做咗大量觀察，然後到你去思考嗰陣時候，你嗰啲所觀察到嘅嘢咧，原來你中意又要啲，唔中意又唔要啲，即係嗰啲你觀察咗嘅嘢咧，同你想要嗰個解釋唔係好相容嗰啲咧，或者唔係好
用到咧，你又唔 ignore 佢咁樣。咁呢啲唔係 OIA 嚟，即係你嗰個解釋本身咧係要顧全你所觀察嘅嘢咁樣。咁嘅，我哋以前嗰個訓練咁都學 A 嘅時候咧，就要去問一個當下關於你嘅生命嘅一啲問題，咁啊為之 A， 就唔係話好啦，呢段聖經話愛人如己，咁我哋努力去愛人如己啦，唔係咁樣。咁嗰陣時候我哋嗰個訓練係咁嘅。然後到學帶查經嘅時候，即係做組長咧，咁要 set 個問卷咧係好多頁紙嘅，我哋寫出嚟。即係第一次查經嗰個問卷係好多頁紙，每一條問題都要分到呢個係 O 嘅問題定係 I 嘅問題，每一條 I 嘅問題都要問呢個問題係咪已經有足夠嘅 observation 可以答到，然後咧仲要每一個問題要諗多過一個方式去問，因為你咁樣問法，可能有啲組員佢未必 get 到，或者未必係咁諗，咁你要轉嗰個問法幫助佢可以明白咁。咁我哋係要做到咁仔細。咁我嗰陣時候都係咁樣訓練出嚟，我係極度相信咧，只要我夠認真去做呢個 OIA 嘅時候咧，我就能夠達到嗰個聖經作者保羅嘅意思、馬太嘅意思，咁樣去明白聖經。咁然後再大啲咧，就見到李思敬啦，即係遇到啊，即係聽到呢個名啦，係嘛？咁佢就簡直係一個即係當時我哋即係好 hit 嘅一個講員嚟噶嘛，即係喺個圈子裏面啊，佢所代表住嘅一種咧就係，我記得佢嗰陣時話我哋即係查經啊，係分享無知啊嘛。點解咧？因為咁事實上都係嘅，即係我哋極其量拉好勁咁樣咧，都係和合本聖經，跟住就加幾個英文譯本咁啫。咁啊，李思敬嗰陣時候咧就話：你哋嗰啲要用原文讀先得噶嘛，聖經。你有冇人讀《紅樓夢》咁滿足於讀一個英文譯本嘅咁樣係咪？咁我哋都係喺嗰個咁嘅氛圍底下咧，我自己入去中神讀書嘅時候咧，都係希望可以做到呢一個咁樣嘅目標嘅，就係我識埋原文，識埋聖經背景，識埋好多嘢咧，我就能夠翻去作者原意嗰度啦。咁所以我好認真咁讀嘅。我記得我哋未入神學院之前咧，咁當時我哋大學團契咧，就搞咗一個嘅講座，即係我已經畢業啦，咁啊翻返去大學嘅團契嗰度參與個講座咧。嗰個講座係同中神合辦嘅，咁就請咗4位老師咧，就去講下釋經係咩回事。咁有李思敬啦，咁啊有雷建華牧師啦，雷建華又講下啲考古啊嗰啲啦。咁然後有張略牧師啦，張略講下啲新約嗰啲嘢啦。咁啊夾咗個咧鄧韶光喺度，咁啊鄧韶光老師咧當時咧就嗰個題目我好記得嘅，叫做 Beyond OIA。咁我完全聽唔明啦乜春嘅，即係我後尾我即係有機會再同鄧韶光老師接觸嘅時候，我都話你咁樣嗰年講過嗰個講座咧，我完全唔知諗乜春。但係後嚟我讀神學嘅時候，我估到佢當年係講咩？其實佢就係講緊嗰種係一啲詮釋學嘅批判嚟對 OIA。但係我哋嗰陣時候咧係完全聽唔到嘅，就算我聽得明佢講嘢，我都唔會同意佢呢啲咁樣喺度污蔑我哋嗰個聖經作者原意咁神聖嘅目標嘅一啲理論咁樣。咁我係咁樣中神，但係一路讀嘅時候咧，都越開始聞到嗰陣除，就係嗰個歷史文化嘅走向咧。就算我哋視嗰啲後現代詮釋學嗰啲嘅想法係洪水猛獸，我哋堅決否定佢度啦。咁反而個問題係喺個內部嗰度咧，你再去咁仔細地去尋求嗰個作者原意嘅時候咧，你越盡心啊，即係你啲原文越犀利啊，你嗰啲考古越犀利啊，你對於嗰個經文嗰個分析啊，即係翻返嗰種好 historical critical 嘅做法，連一段經文佢嗰個組成，即係嗰個 composition 個經文成書嗰個歷史，你都去考究嘅時候，你會發現嗰個經文其實有相當之多嘅整合編修嘅過程。呢個咁樣嘅事情咧，令到我相當之疑惑於咧，究竟有冇一個所謂作者嘅？即係因為你要作者原意，你要有一個作者喺度啊嘛，係嘛？如果你讀十字聖經裏面咧，可能有2個原先嘅嘢去合埋，然後又有一個編修嘅，或者多過一個編修嘅咁樣。咁究竟邊個先至係嗰個原意咧？以嗰個經文嘅整體嚟計，係咪？如果你話編修嗰個原意咁樣，佢編修嗰陣時，佢諗緊咩咧？即係譬如我哋讀舊約咁樣，你見到
挪亞嘅故事嗰種剪貼嘅痕跡嘅時候，咁你話嗰個編修者佢嗰種剪貼，佢又唔係重寫啊嘛，佢係將啲已有嘅嘢去拼埋一齊嗰陣時候，佢又保留翻嗰啲原先嘅。咁究竟嗰啲原先嘅意義，都喺佢拼合嘅時候，佢點樣考量咧？你明唔明啊？即係嗰個經文，咁你兩嚿嘢，咁我原先譬如 A、B 咁樣 ，A 嗰嚿嘢嗰個作者嘅原意，同埋 B 嗰嚿嘢嗰個作者嘅原意，喺 C 呢個 redactor 將佢哋合埋嗰陣時，嗰個 C 諗緊咩嘅咧？佢有冇好尊重嗰個 A 同埋 B 嗰個所謂作者原意咧？定係佢要做嘅嘢就係主要就係 cut and paste 將嗰啲嘢砌埋一齊咧？咁譬如我睇我哋睇 Gordon Wenham 嘅WBC 嗰個創世記嘅注釋裏邊，咁佢又砌咗個結構出嚟，係個倒影結構啊！最佳中間嗰度咧就係上帝紀念挪亞咁樣，咁有呢個重點啦。係咪咧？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你砌到啊嘛？你假設緊嗰個 redactor 係將嗰啲嘢拼埋嗰陣時，要考慮咗呢啲咁樣。咁但係其實佢仲有好多考慮噶嘛，因為你有個劇情啊嘛，即係究竟係放白鴿定係放烏鴉咧？究竟係不潔嘅同埋潔淨嘅動物嗰個數量都係一樣啊？定係潔淨同埋不潔淨唔一樣咧？即係呢啲落雨落咗幾長咧？嗰啲咁樣嘅描述喺個劇情嗰個嘅發展上高，佢一定又要咁樣排噶嘛？係嘛？即係所以我睇嗰陣時候，其實我後尾我同啲學生傾偈嘅時候，我都話，即係有啲陣時有啲倒影結構咧係搞搞地笑嘅，即係挪亞進入方舟就對應翻挪亞離開方舟，咁佢入咗方舟，佢出翻嚟噶嘛，大佬啊！所以我後尾喺教會教神學嗰陣時候咧，即係教啲班嘅時候，我都話嗱，其實我哋都倒影結構噶，係咪先？首先牧師入咗去禮堂，然後會眾入禮堂，跟住咧牧師就開始講嘢，咁跟住咧就休息，跟住咧就牧師又繼續講嘢，然後咧就嗰啲會眾咧就慢慢離開，然後最後咧牧師就離開。咁啊，倒影結構咯，係嘛？咁中間重點嚟啊嘛，就係休息咯。咁呢個唔一定係咁噶嘛，係嘛？咁你點解去猜想嗰個 redactor 有個咁樣嘅用意喺度咧？呢啲都係啲令我覺得好疑惑嘅東西。咁如果你有睇我以前啲片咧，你都知道咧，即係咁我當時喺中神又開始接觸到嗰啲即係後現代詮釋理論啊，同埋袁牧師講嘅神學詮釋學嗰啲啦，所以我有個念頭咧，我意思係讀書嘅時候咧，就從追尋嗰個好飄渺嘅作者原意咧，轉向咧就咁樣諗啦。如果你個作者嗰個原意係一個飄渺嘅嘢咧，唔緊要嘅，因為你嗰個文本咧係一個傳統嘅現實嚟嘛，係嘛？所以文本嘅意義喺邊度嚟咧？就係喺嗰個詮釋嘅方式裏邊咯，即係我嗰陣時係咁樣諗咧，就係嗰啲猶太人佢點樣讀佢哋寫嗰啲嘢，咁我哋跟住咁讀咪得咯，係咪？即係因為好簡單啫嘛，即係如果有條友講嘢係九唔搭八嘅，咁如果你好認真咁樣考究佢原意咧，咁你咪蠢傻仔咯，係咪？你要明白原來呢班人都係九唔搭八，呢班人講嘢都係亂噏嘅，咁你咪亂噏咁樣明咯，因為佢唔會認真講嘢噶嘛，咁你認真咁樣去理解佢啲亂噏，你咪傻仔係嘛？所以你要明白嗰班人佢哋嗰種講嘢嘅說方式，就係透過佢點樣理解翻自己講嘢，咁你咪知道我應該跟翻佢哋咁嘅理解。所以我嗰陣時係諗緊咧，就係去從一個所謂 inner biblical exegesis 啊，因為我接觸到有個芝加哥嘅學者叫做 Michael Fishbein 咧，就引起我興趣。咁我去讀書嘅時候咧，都係想去揾一個咁樣嘅方式去幫助我哋去理解個聖經係點樣嘅。係嘛？我唔係講猶太教嗰個解經喎，猶太教嘅解經係另一回事喎。我講嘅係聖經作者自己引用聖經，即係你但以理點樣去引用前啲嘅書卷摩西五經，或者摩西五經裏邊佢哋自己點樣引用一啲早期啲嘅傳統，咁你咪見到佢點樣解釋咯。咁你見到佢哋點樣解釋，就會成為咗一個所謂 inner biblical exegesis 或者 inner biblical allusion 嘅一個現象。咁從呢個現象咧，我就希望可以幫到自己咧，去揾一個釋經嘅出路。我呢個簡單地講啦嚇。咁你見咧行到呢一步嘅時候咧，其實嗰個所謂作者原意嘅目標咧，已經係七零八落嘅啦，係有好多因素底下咧，係令到再以呢一個作為一個目標咧，係呃自己嘅。
因為你只係做到某一個地步，然後你話呢個就係作者啦咁樣，而你冇係喺嗰個歷史考究嘅方式裏面做到最盡，然後承認其實作者真係一個唔知喺邊嘅一個虛構角色咁樣可以去到，係咪啊？咁我已經冇講嗰啲全職學嘅問題。當我哋繼續咁樣行落去，咁跟住咧做呢一個啦，咁但係呢個功夫都係好點樣講咧？好長遠嘅，因為就算你有呢個咁嘅現象咧，同埋你能夠建立到一個所謂方法咁樣嘅一個釋經咧，係兩回事。即係你背後有個假設啊嘛，即係我咁樣去諗嘅時候，嗱，你Michael Fishbein 啊，或者Yael Zakovitz 啊呢啲學者咧，佢講 Inner-biblical exegesis 啊，或者 Inner-biblical allusion 啊呢一種研究嘅時候咧，佢係做一個現象咁研究，佢冇一個目標咧係要去，即係佢係描述係咁樣發生嘅，佢哋咁樣樣，同我想做嗰樣嘢咧兩碼子事，因為我想做嗰個咧係揾到一個所謂方法嘛，即係猶太人係咁讀，或者由聖經作者自己咁樣讀，咁我跟住咪得咯。咁你呢個假設係佢哋有一個具體嘅一致嘅一個所謂嘅方法喺度。咁我先至做到噶嘛？而呢個假設究竟存唔存在嘅咧？如果嗰個現實就係佢哋根本就冇所謂一個解經方法嘅，都係即興咁嘅 ，OK， 或者係一種我哋今日所講認為係叫做解錯聖經嘅，好似保羅解夏甲啊嗰啲咁樣咧，諗多咗嘅解讀咁樣。咁我係咪就叫做合法咗我哋嗰種隨意嘅閱讀咧？咁所以條路都唔係好通嘅，咁然後我又轉咗去咧，就做一啲文學批判嘅方法。因為咧有個假設存在咧，就係文本我唔理你個生成係點都好啦，佢成為咗一個文本一個即係所謂 end form 啊，或者我哋叫一個 canon 之後咧，咁佢嗰個 canon 嘅意義咧 either 咧我哋就即係一係就訴諸傳統咯，係咪？好似天主教啊、猶太教咁樣樣咧，傳統以嚟呢個 canon 係咁讀。咁另外一個方法咧，我嗰陣時諗啊。就咁，因為咁啦，我當佢一個咁嘅文本嚟嘅，文本就係即係佢裏面嘅語言嘛，係嘛？佢 literal 可以就用咗一段時間咧，都係多咗係一啲文學批判。咁因為我喺以色列嗰陣時候，跟個老師都係做啲文學批判嘅嘢，唔係嗰啲叫做唔係文學批判。你諗佢好似嗰啲讀比較文學嗰啲文學批判，佢嗰個 literary criticism，唔係即係以一個文本分析咁樣樣去理解一個聖經啦。因為其實我哋做聖經研究又唔係真係好想揾到個聖經嘅意思嘅，好多時候反而係考究下個聖經裏邊發生緊啲咩嘢，即係個文本本身咁所以做呢一個啦，係嘛？咁於是我翻嚟香港，就算我去到後嚟我完咗教會嘅牧職，去咗 FBS 服侍嗰陣時候咧，我早期喺 FBS 做嗰個 training 咧，帶佢哋去做嗰個查經訓練嘅時候咧，都係用緊一個文學嘅進路嘅。咁當然我多咗一啲其他嘅思考啦，就係即係關於所謂歸納法咧，我因為有機會，其實我早期咧係好中意讀 Karl Popper 嘅嘢嘅，咁所以喺 Karl Popper 身上咧都令到我修正咗咧對於 OIA 嗰個理解嘅，即係我話歸納式查經法咧其實係一個批判進路嚟。點解批判進路咧？就係首先咧我哋已經係冇嗰種好似我細個學嗰陣時嗰啲純粹嘅 observation。Popper 已經提醒我哋咧，所有嘅 observation 咧都係 theory laden。咩意思咧？即係你係有一個理論咧，你先至能夠令到你可以 observe 到嘢。即係如果我掉嚿嘢喺度叫你 observe 咧，好似我哋細個學 OIA observe 咁樣，你係有無窮盡咁多嘢去 observe。咁你做一個實驗啊嘛，科學裏邊，咁你唔會咩嘢都 observe 噶嘛。譬如你去研究一個鐘擺嗰個嘅運動啊嘛，一個 pendulum，你唔會睇下嗰個恒生指數係咩？甚至乎你連嗰個相對濕度你都唔會咩，你又唔會叫晒啲研究員入嚟，我哋一齊量下血壓先㗎嘛。因為你會假設咗咧，呢啲恒生指數啊，嗰個實驗室裏邊嗰啲人嘅血壓啊、星座啊、性取向啊，甚至乎嗰個相對濕度，對於嗰個 pendulum 嘅運動係冇乜關嘅。咁你淨係觀察佢啲位置啊、速度啊、嗰條繩嘅tension 啊，即係嗰啲，就係因為你背後有個 theory 咧，係假設咗有啲嘢有關嘅咁樣。咁所以我哋每個 observation 都係 theory laden。所以你讀聖經嗰陣時候咧，點解我要觀察呢啲嘢咧？就係你背後有個 theory 係聖經係
如此這般地表達佢嗰個意思啊嘛，唔係揾翻個作者原意喎，係嗰個文本本身係有呢啲咁樣嘅技巧喺度表達緊佢個意思，作為一個文本。咁我哋就係用個文學嘅 approach 咁樣啦。咁但係都唔得啊！即係後嚟我再發現咧，有一個最根本嘅問題，即係呢啲都係我哋成個取向本身咧，係以我能夠做到做目標嘅。即係我揾嘅解經嘅方式咧，係以我能力所及為我嗰個考慮嘅方向嘅一個指導導引嚟。即係我以前信作者原意，咁我係學原文去咁樣搞，然後發現唔得，我去揾嗰個猶太人嗰個嘅傳統咁，又唔得，我用文學批判。咁你聽起嚟好似好正路啦，係咪？但係其實心態上面或者背後做緊咩咧？就係我定嗰個嘅咩為之解經嘅目的咧，係以一個我能夠做到或者人方法上可能作為個目標嘛，即係做唔到嗰啲就掉開，揾啲做到嘅咁樣。而冇問到嗰個關鍵係，咁聖經本身係咩嚟嘅咧？係咪？即係上帝係要點樣？我哋點樣讀聖經咧？上帝係想點咧？咁嗰個係神學問題嚟。咁我即係有幸啦，當時即係正喺呢個位嗰陣時候咧，咁我就讀 T.F. 啦，讀佢嘅Reality and Evangelical Theology。咁後嚟入咗浸神咧，又讀 Theological Science。咁喺 T.F. 嗰度就令我明翻轉頭咧 ，John Webster 啊，或者嗰啲巴茨人講緊嗰個問題，即係關於聖經解釋或者嗰個聖經本身係嘛？咁嗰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提醒嚟嘅，就係我哋嗰個假設就係聖經嘅作者嘅意思就係上帝嘅意思咧。呢一個係一個啟示論嘅問題，神學問題嚟，係咪？係唔係咁咧？咁我哋要翻返個啟示論嗰度去思考嘅，即係我哋首先要答咗呢個神學問題：聖經係乜？聖經如何成為上帝嘅啟示？或者聖經如何上帝透過聖經同我哋說話？我哋要答咗呢個問題先，而唔係嗰個神學地答，而唔係一個就咁嘅假設就係噶啦咁樣，係咪？而且亦都話唔通嘅，係咪？咁呢個即係我咁樣講啦，即係我用自己嗰個嘅歷程去分享咧。咁我唔係話你因為阿超咁樣走過，所以你一定要咁啦，而係咧我用緊自身嗰個話，即係你唔好以為我唔信呢個，你唔好以為我從來都即係敵對呢一個聖經作者嘅原意作為嗰個解經嘅目標呢一個咁嘅諗法。我係極度into呢一個，然後走到窮途咧，然後有好多嘅覺悟，或者我一路喺度反省嘅，係嘛？我今日都，如果你聽我講嘢，你知咧，我對於嗰啲好多嘅詮釋理論咧，我都係好 critical 嘅，係嘛？我都係好尊重嗰種歷史文化嘅聖經研究，即係 historical critical 嘅聖經研究。即係我嗰個對於聖經嗰種好歷史嘅處理咧，我從來冇貶低佢。只不過當我哋去讀聖經嘅時候，即係將聖經視為係上帝向我哋講說話嘅文本嘅時候，咁就要首先地咧回答翻嗰一個神學嘅問題，然後去問我嗰個讀經嘅策略，或者我預期我讀經嘅時候將要發生嘅事，係咪同我嘅神學係喺一個連貫嘅或者一個一致嘅狀態裏邊咧？咁希望我咁樣講能夠即係幫助到一啲即係未必聽好多我嘅片嘅朋友咧，明白下點解我會咁樣講啦。咁我之前其實教過一個 course 叫做要釋經，首先要明白啟示論咁樣。咁個課程本身就係去講下嗰個所謂釋經究竟發生咩，同啟示論有咩關係，同埋舉咗一啲例咁樣樣。咁如果你有興趣聽翻咧，都可以咁，你聯絡我咧，好似報啲課程咁樣樣咧，咁你入咗數俾我之後咧，我就會俾翻嗰條 link 嚟啦，你可以睇翻嗰啲片啦。咁你話睇片咁樣即係冇乜用喎，咁我會俾埋我個電話號碼你，咁你可以咧一路睇咧，就用 WhatsApp 咧同我繼續去保持住嗰個討論咁樣樣嘅，好冇？咁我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咯，拜拜。